喂，係啊！哎呀，我未試過喺呢個位置影你啊，拍你應該係。食嘢未啊？而家食嘢好唔好啊？食嘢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真係好好啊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喂，同你講，我尋晚啊見到你過馬路啊捐車底，不過咧對佢嚟講咧係安全嘅，因為佢諗住捐喺車底就安全。但係你過馬路就好危險咧，知唔知啊？要好小心啊，知唔知啊？過馬路要小心啊，係啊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怕醜喎！記住啦，知唔知啊？吓，好啦，喂爸爸食嘢，食嘢啦，好唔好啊？